報紙做咩啊？唔玩。人哋想除衫。啲啲。哇！我嗰層樓啲人好夜瞓嘅，有啲人打牌打到12點幾1點，不過好彩冇嘈親我。隔離屋呢，我夜晚5點鐘屙尿，佢哋都未熄燈，成日都係咁噶。唔係喎，我見佢返 office 嘅啫喎，個女人。佢有個女噶嘛，有個仔。隔離就咁你門個仔好得意嘅。係咪門對門嗰間啊？係啊，佢個仔個頭好大，好大好多頭髮嘅。有冇人傾偈啊？有見到有 hello 咯。佢個仔得獨子啊嘛。係啊，返 office 嗰啲都6、7點返嚟嘅喎。弟弟，試試啊！